喂，唔好阻住，唔好阻住。好 keep 住呢個姿勢，keep 住。拍死佢個。冇安全喎真係。拍死人。好驚佢斷添啊！斷個白咁。冇啊，真係好驚啊！我應該係向前好玩啲。應該唔會。屌個地。喂，唔好。喂，行開後面。呢啲會斷佢啲人，啪一聲。好啦，到好啲好似咁樣係。哇！好掂 ，OK， 殺晒，好。佢怕你背脊好喎。好。你似咗沖過涼，好興奮。係啊，你知唔知我 locker 裏面有洗頭水有梘液咧，隨時翻去學校沖涼㗎。我朝早打完嗰條柱之後咧，成身汗㗎。不過唔好出咪冇係咪啊？出咗啦我。因為佢話條柱打冧咗咧，出咪冇罰我2嚿水喎。打冧咗罰你2嚿水唔止啦，2皮嘢都唔知得唔得啊？佢唔係篤你出嚟嗰有2嚿水咩？佢而家就係篤我出嚟。邊樣揮？佢而家就篤我出嚟啊嘛，2嚿水。邊個篤你出嚟啊？另外嗰個啦，同阿黃家好 friend 嗰個咧，嗰個咧。黃家好 friend。唔係阿黃曉靜。黃曉靜你同邊個好 friend 啊？唔係你同邊個？